你哋介說古怪的暗號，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太老，心思精細總有分數，多苦惱冤枉總可得到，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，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，機警的我總有一套，問誰賣力實力我認最好，無求是我分析圈中哪個可以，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。來望我知，穿梭空間太過勞意，讓你知，我話是追根究底，一心偵緝到底，絕對機警偵探出位，憑我事實上和專偽，追根究底，始終偵緝到底，撞破艱險的總計，我解開至驚的這謎。由於金融海嘯關係 ，DIE 要裁1成人手。裁1成人？唔計羅 Sir 你，我哋有7個人，1成人即係0.7個，咪即係咁多？羅 Sir， 你咪要拖開你是但一個啊？我都唔想做劊子手嘅。咁啊，睇下你哋到時邊個肯自動獻身，睇嚟都唔會有㗎啦。羅 Sir， 咁你想炒邊個啊？我份人好公道嘅，唔會話針對邊個嘅。咁啊，呢件事交翻俾你哋自己去決定啦嚇。不過喺呢個月底之前，你哋每個人交一個名俾我，睇下到時邊個眾望所歸，邊個冇得留低啦嚇。但我哋個個都係同事嚟㗎喎，邊度投得落票㗎？呢場你哋自己去諗啦。如果俾著我咧，我梗係諗下平時邊個最冇用，邊個最左手左腳，多佢唔多，少佢唔少個啦。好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出去唞氣嚇。放心啦，小鳳姐，只要我哋齊心合力，羅 Sir 喐我哋唔到嘅。余 Sir， 咁你有咩辦法咁巴閉啊？只要喺月尾投票嗰陣，我哋每人淨係投自己一票，咁每人都只係得一票，羅 Sir 點會勾到我哋咧？係喎，咁咪眾望所歸，個個都可以留低咯！耶！收工！不如我哋今晚去唱 K 舞飛啦！好喎，好耐冇唱過 K 啦，正義一齊去啊！啊？哦，是但啦。喂，就咁話啦。嗱，我同阿晶晶送 BB 翻去先，一陣間嚟 join 你哋嚇。好啊。Pat Pat，你都一齊去個嗬 ？Sorry 啊，我約咗我爹哋食飯啊！你哋玩得開心啲啦。小鳳姐啊，你唔使擔心喎，我一定會幫你搞掂你嘅恐血症。學下于 Sir 話齋，呢個世界咧就冇醫唔好嘅病，只有唔肯醫嘅病人嘅咋。我都想咩病都有得醫。好啦，咁多位我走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嗰架係咪羅 Sir 架車？做咩 Pat 會坐上去嘅？唉，約個女食餐飯都要鬼鬼祟祟，仲要隔成條街嚟等。哎呀，你唔好咁啦，爹哋，又係你話冇俾人知道我哋之間嘅關係嘅。司機啊，幫我跟住前面灰色架私家車啊！喂，司機仲唔開車？哥仔，人哋前面架車都未開，我點開啊？咩話？你叫我裁你？係咪只要我走咗，DIE 就唔會再裁員啦？你想我唔再裁員啊？雖然咧，我都好唔捨得大家噶，但係如果 DIE 真係要裁一個人，咁我走咗咯，大家咪冇事咯。而家問題根本唔係話你走定唔走，而係班友仔咧一定要走。爹哋你咁講真係咩意思啊？啱啦，其實咧本嚟上頭想將 DIE cut 一半人嘅，係我死撐爛撐揮話裁1成人嘅咋。即係點都要有人要走啦。咁人哋大家相處咗咁耐，一家人嚟噶嘛，邊度捨得㗎？傻女啊，你唔好咁冇心機。爹哋今晚請你去你最中意嗰間意大利餐廳嗰度食飯。我唔
冇胃口啊，我都係翻屋企先啦。喂，Pat，啊，Pat，做咩 Pat 又落翻車嘅？佢同老 Sir 喺車入邊搞邊科啊？呢個衰女啊，親班友多過親爹哋啊！唔得，要盡快搞掂班友，唔可以俾佢哋污染我啊 Pat。架車開咯喎，哥仔係咪跟住佢啊？唔使跟啊！你唔落得車喎？點解啊？我落咗期，哥仔你係咪想唔俾錢先？茶姨，乜你仲未走㗎？走啊！正話先同貝貝翻嚟嘅。翻嚟啦！我啱準備叮翻啲飯俾佢，使唔使預埋你兩個？唔使啦，我哋喺卡拉 OK 度食到好飽啊！家姐你就好啦，嗱我有同洗衣成個晏晝喎，都係食杯麵咋。你會搞咩㗎？做嘢做到連飯都冇得食嘅。嗰個咪咪嘅老公司同文輝咧，前排咪接咗套青春片嘅。原來呢套戲咧，我哋夢工程都有份嘅。咁老闆咧叫我負責 casting，咁啊日日都要見演員啦，又要安排試鏡啦，又要計埋 budget 啦，搞到我踢晒腳。好彩貝貝幫我啫，如果唔係啊，捱幾個通頂都搞唔掂。哇！茶姨，你入咗夢工程冇幾耐啫喎，你老細俾你擔晒大旗，好睇你啊！其實係唔係好關我事嘅？其實咧就咪咪負責嘅。咁佢老公咧就因為做呢套戲嘅導演啦，咁佢又唔中意人哋講閒話，咁再加上咧佢想我快啲上手，遲啲咧就接手佢啲嘢，咁就俾我試下呢個 project 咯。乜初初諗住遲啲唔做咩？咁 May 姐遲下都要放產假啦。聽講咧，佢想停薪留職1年嚟湊 BB 喎，咁咪揾阿茶姨頂住先咯。啊！你真係估都估唔到啊！咪咪咧係嗰啲事業型嘅女性嚟㗎嘛，佢竟然咧為咗湊 BB 犧牲事業喎，佢將來咧一定係個好媽咪啫。你哋真係客氣啊！使乜特登請食飯嚟多謝我喎？你唔好蟹就真啦，你咁照顧茶姨同埋佩佩，又俾個大 project 佢哋跟，呢餐抵請㗎。佩佩咧好大頭蝦㗎，成日做錯嘢累街坊，佢實俾我好多麻煩你，所以呢餐請硬啊！家姐你又話我啦。總之咪咪你食咗呢餐咧，就算我哋嘅 project 跟得唔係咁好咧，你都俾下面，唔好鬧得咁金就得啦。傻啦！我就係覺得阿 Sa 你做得嘢先至交呢個 project 俾你啫嘛。而且我覺得佩佩都幾話頭醒尾，做嘢都好交代啊！你哋唔使擔心喎。咪咯，佢做嘢咁妥當，如果唔係老婆講啊，我都唔知佢新入行。家姐你聽到啦，我咧係做嘢嘅，唔係淨係顧住睇明星嘅。係啦係啦。做咩啊？凍啊！你嬲住先。呢度啊係嘅，啲冷氣開到咁大，一定凍親人啦。哎呀，唔好食沙律啦，呢啲生冷嘢你唔好食啦。有冇碗湯啊？暖下啊嘛。得啦，緊張大師，我頭先索咗啲胡椒粉啫嘛，先至第一次。我點可以唔緊張啊？你就係生 BB 啦。你老公講得啱啊，第一胎緊張啲好。係啊，你幫我話下佢啊，我話佢咧，佢話我餓佢啊。乜你終於都識得關心咪咪啦咩？使啊！茶姨話得我啱嘅，之前係我唔好，我自己諗唔通咧，就攞阿初嚟發脾氣。我而家諗通㗎啦，老婆咧係愛嚟錫嘅。于 Sir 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上次咧我心情唔好，亂發脾氣亂講嘢，對唔住。唉，之前嗰嘢我都唔記得晒啦，最緊要你哋兩個恩愛啫。放心啦，文輝就係開戲，遲啲 BB 出埋世，所有嘢咧都係新開始。女黑俠，等你試下我嘅虎爪神功啦！蘭姨啊，等蘭姨咧教多你一招，就算已經係練功咧，都經常要出其不意、攻其無備先得嘅。咁你即係出茅招。正哥，你翻嚟啦！佩佩，你嚟咗啊？係呀，你又係嘅，咁遲先至翻嚟，佩佩啊等咗你好耐啊，好彩有我喺度咋，咁啊陪佢練功等你咯。練功幾好啊，得閒練下功對身體好啊。你慢慢練啦嚇。喂，係咪住？我今日接咗通告嘅，要拍通頂啊，聽朝先翻嚟嘅。你同我咧好好招呼佩佩，就教我頭先教嗰幾招俾佢。唔係嘛，姑媽。喂，姑媽。sorry 啦，我唔係有心㗎，我見到你跌倒，所以我驚。你做咩成日心不在焉啊？你今日打啲招式同平時都唔同晒嘅。你之前咪話同我要保持2尺距離㗎嘛？但係今日
多咗成尺啊！咁始終男女授受不親唔係幾好嘅。你做咩啫？越嚟越怕醜嘅。啊係啊，我同撒姨咧最近跟咗個大 project， 咁可能會比以前忙啲，冇咁多時間陪你㗎。咁咪好咯！而家經濟唔係咁好啊，俾心俾你做嘢啊，唔使陪我㗎啦。靜兒哥啊，難得今日得我同你兩個，不如我哋出去揾啲嘢食，過下二人世界啊！貝貝啊，我諗你咧真係誤會咗啦，我同你咧並唔係嗰啲關係㗎。咩唔係嗰啲關係啊？講真啦，其實我心入邊咧，我只係當你係我13姨，係我好妹妹，甚至係好徒弟。絕對冇其他嘅意思㗎，你唔好誤會啊！咩啊，正義哥？仲有啊，我同阿子晴咧啱啱先分手，其實我真係想做嘢，唔想咁快開始有第二段感情啊！貝貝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但係上次喺 disco， 你咪親口同嗰啲人講話我係你女朋友嘅。貝貝上次唔同啊，上次你發生事啊嘛，臨時臨急，我咪咁講咯，我冇諗過你會誤會㗎。Sorry 啊，貝貝，我真係冇心要你誤會㗎，你唔好怪我啦。正義哥，我諗搞錯嗰個係你啊！我搞錯？梗係啦，我同你講下笑啫嘛，真同假你都唔識分，你點去查案啊？貝貝，你真係同我講笑咋？咁梗係同你講笑啦，我點會中意你呢啲傻瓜啊？我都差唔多返屋企食飯啦，咁下次再練啦 ，OK， 拜。拜，好行啊！學嘴啦，打死你，打死你，打死你啊！你衰人嚟㗎，你又唔係中意人，做咩要對人咁好喎？搞到人哋表錯情。你啊，你叫我以後點樣面對你至得㗎？衰人啊，打死你啊！李小龍先生，希望今次唔會 hurt 到佢啦。其實我自己都時日無多啦，仲有咩資格愛人先得㗎？無謂累人累物啦。你話係咪？你都話係咧。其實啦，我而家最大嘅心願就可以快啲可以應用殉職，攞到你撫恤金，等姑媽可以下半世唔使憂。仲有啊，而家咧 DIE 又要裁員，如果我死咗咧，咁我可以幫到班手足咯。就算我死啊，都死得有價值啊！張 Sir， 有事慢慢講。羅 Sir， 我有件事想問你。萬大事有商量嘅啫，慢慢講。如果我喺呢個時候俾你裁走咗，如果我又死埋嘅話，我仲可唔可以撞喺豪園？你死咗就唔係警察啦，唔係警察冇得撞豪園噶咯喎，我諗連撫恤金都冇啊！咩話？連撫恤金都冇埋？咁我真係冇得揀。凡事都有例外㗎嚇，有例外，唔好唔激動。阿羅 Sir， 其實我哋 DIE 咧，可唔可以遲半年先 cut 人咧？咁你又可唔可以遲半年先出糧啊？其實呢單嘢咧都唔關我事嘅，係上頭嘅命令，我都係被逼嘅。總之我喺呢個月底之內要 cut 咗佢。做咩事啊？你無端問我哋做咩？咁即係冇辦法啦，得半個月時間，咁唯有盡力而為。我諗我應該搞掂嘅。你話盡力而為，你係咪有辦法幫我解決財源問題啊？嚇！放心啊，羅 Sir， 一切包喺我身上。DIE 嘅人最醒嗰個都係你啊！嗱，張 Sir。總唔知財源嘅問題全靠你啊！真係估唔到小雨哥會竟然出賣我哋㗎。唔係嘛？正義佢真係咁講。朗哥，你有冇聽我講嘢㗎？你唔好睇漫畫書住啦，快啲諗個對策啦！你唔使咁緊張，會唔會你聽唔清楚誤會咗咋？
正義都唔係咁嘅人嚟嘅。我都不知聽得幾清楚啊！佢明明喺廁所同嗰個囉友痕講啊，話咩財源嘅事包喺佢身上喎。第二個唔敢包，正義啦喎，我絕對相信佢唔會做啲咁嘅事。咁又唔係啊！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。你哋嗰日冇留意到，攞 Sir 一提到 DIE 嘅裁員嗰時，佢即刻粒聲都唔出，方唔係驚俾人炒魷，度緊橋自保咩？嗱，呢個僆 Ken 都識得咁講啦。佢講親咩都話有陰謀嘅。我講真啊，正義真係唔使咁做㗎。佢做嘢不嬲都咁搏命，又打得又抵得諗，起碼唔會好似我咁啊，一見血就暈。要財嘅排隊未到佢啦。一日最衰都係個爹。攞 Sir 啊，咁人哋好好地噶嘛，而家搞到嚟疑神疑鬼。係啦 ，Pat Pat 啊，你有冇就呢件事同羅 Sir 傾過啲乜嘢啊？我都有叫佢財倉就算噶啦，點知佢就話財倉話都救唔到 DIE 啊。你哋淨係傾過呢啲嘢？啊係咯，唔係咁，仲有啲咩傾啫嗬？真係把鬼啊 ！DIE 年資最低嗰個又係你，人工最低嗰個又係你，咁財你有鬼用咩？不如諗下，小 V 哥啊，如果真係出賣我哋有啲咩對策啦？總之我絕對相信，正義就算犧牲自己，都唔會出賣大家嘅。唔係咧。唔係咩？你都話啦，我哋應該窗口一致對外，唔應該自己人懷疑自己人，咁即係俾機會有位阿羅 Sir 入㗎啫。而家我哋要互相團結，唔係互相猜疑，明唔明嘅？咁多位早晨。早晨。喂，成11點鐘啦，仲嗌早晨。Sorry Sir 啊，頭先咧我攞啲嘢翻嚟，所以遲咗少少咯。不過咧，我打翻嚟俾柏芝，同佢講咗㗎啦。係啊 ，sorry 啊，頭先我有啲嘢做緊咧，唔記得咗同羅 Sir 你講咋。唔緊要啦。正義，咁多袋嘢咩嚟㗎？哦，冇，尋晚執屋，咁執咗好多嘢出嚟喎。見到啲嘢咁新淨，我諗住自己又用唔到，咪攞翻嚟睇大家用唔用到咯。喂，呢個限量版李小龍公仔嚟㗎喎，你捨得抌㗎啦？係咯。我見到自己有2個咯，咁咪諗住分金同味咯。如果你中意嘅，我送俾你啊，余 Sir。我俾 BB 玩都好啊。哦，多謝晒喎。唔好客氣啦，你中意攞去啊。多謝。啊，小鳳姐，我記得你啦，我想買個迷你 HiFi，你唔好買啦。今年春茗咧，我抽到部啊，我聽過1、2次㗎咋，你睇啱唔啱用？哇，新 model 咯喎！喂，係我就唔客氣啊，多謝啊！哇，你試下試下。喂，咁好死攞啲嘢翻嚟大贈送，梗係做咗虧心事啊！攞啲嘢翻嚟補償咧。而家又嚟啦！上午10時左右，九龍城南角道一間金鋪遭到一名獨行劫匪持械行劫，警方接報趕到包圍現場，劫匪挾持住一名女人質跟警方對峙，暫時未有傷亡報告。持械行劫，仲要挾持人質添，今次機會到啦！各位聽眾，重溫完當年轟動一時嘅100萬元金鋪劫案嘅電台新聞報導之後，今日嘅歷史話當年又告一段落啦。聽日同樣時間，我哋會講返當年另一單大案——雨夜屠夫案。再見。啊！而家啲電台咧真係好鬼容易做嘅啫，揾翻啲陳年舊案出嚟又講得一餐啦，不如我做啦。乜原來當時100萬咧就轟動一時㗎啦？當年啊，當年係30年前咧，30年前100萬，即係等於而家成1000萬咁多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好似羅 Sir 當年呢一單案你都有份在場嘅喎，你仲好似開槍打中咗個劫匪，即刻捉住佢添嘅喎。真嘅？咁啊，阿羅 Sir 你嗰時咪好威水？啊，呢啲咸豐年嘅事咧，唔好再提啊！俾心機啲做嘢，俾心機，俾心機啊！冇埋你啊！咪阿春打爆佢頭啊！我而家打爆佢頭！冇啊！冇埋你啊！DIE 咁多位兄弟，再見！喂，大佬啊，有冇搞錯啊？
咁咩劇本嘅？劇本？ cut 啦！傻姨，傻姐啊，個茄喱啡邊揾翻嚟㗎？亂咁嚟嘅 ？Sorry，friend 嚟㗎。正義你搞咩啊？傻姨啊，乜原來你喺度拍戲啊？我仲以為你真係打劫金鋪挾持人質啊！打劫金鋪挾持人質，你身為差人啊，真假你都分唔出嘅咩？喂，你頭先咧，即係你以為有人打劫啊？梗係啦，如果唔係做咩唔播啊？咁人哋開槍，我哋仲唔閃？你播咩啊？哎呀，你唔係因為子晴飛咗你諗住就咁埋單算係嘛？你真係傻啊！末期肝癌，醫生話我啦，剩翻幾個月命㗎咋？點會咁㗎？喂，雖然你有絕症啫，咁你都唔使玩自殺㗎係嘛？傻姨啊，我唔係自殺啊，我驚阿姑媽下半世啦，冇人照顧啊，咁還又死掂又死咯，咁起碼你一個英勇殉職，等阿姑媽攞翻筆撫恤金，下半世唔使憂啊嘛。原來係咁。喂，咁你都唔使咁絕望嘅。喂，我都識啲醫生㗎，或者有得救咧。難過啲醫生㗎啦，聽講咧呢啲化療啊，未必醫得好我個病㗎，而且咧仲有好多後遺症。我真係唔想見到阿姑媽睇到我受苦。喂，咁仲可以換肝啫。換肝起碼等3、5、7年，等得嚟啊！我已經瓜咗啦。既然咁樣等落去，不如我嚟一個英勇殉職，起碼我死得轟轟烈烈啊嘛！咁又係。近排你同阿佩佩行得咁埋，咁阿佩佩知唔知啊？我未同佢講㗎，我同佢冇嘢㗎。係之前啦，佢對我有啲誤會，不過咧，我同已經講得清清楚楚㗎啦。總之呢一件事咧，千祈唔好話俾人知啊！尤其係佩佩啊！如果陣間佢唔覺意話咗俾阿姑媽知啊，咁啊大件事啦！我真係唔想阿姑媽擔心我啊！正義你咁好人，又咁孝順，我估唔到你會咁短咩？傻姨啊，你唔好唔傷心啦！我患咗絕症啦，我都未喊。攞啲紙巾先。你唔好咁好人得唔得啊？你就嚟埋單啦，仲咁關心人。你好衰㗎！冇咁啦，傻姨。點解係正義哥嘅？佢同傻姨搞乜鬼啊？今日我唔奢望你會睇翻埋一齊，但係我想你知道。當我離開你嘅時候，我內心一樣係咁痛嘅。今集嗱，當男主角向女主角講出一番咁真誠嘅説話嘅時候咧，就會將成個戲推上高潮。而女主角聽到男主角咁真誠嘅否白咧，佢個內心亦都好澎湃咁，砰砰聲，啲眼淚係咁係。咦？又話開戲咁，係咪賣橋啊？賣橋你 call 我啊嘛？你邊位啊？我你都唔識。等我介紹一下。阿樂生咧係恩氏集團嘅特別顧問嚟嘅。金生，唔知恩氏集團同我哋呢套戲有咩關係咁咧？呢個妹仔新嚟喎。Natasha 咧係我哋公司嘅新同事，咁啊負責司徒呢部戲嘅 casting 嘅。樂生你好。嗱，我約咗人食晏，趕時間。你如果賣橋咧，叫佢快啲嗱一聲講，嚇速速啦。司徒，麻煩你再講一次個故事。冇人。樂生，我呢部咧就係青春片嚟嘅，咁我打算用多變嘅藝術角度咧去探討社會上遇到嘅唔同嘅問題。你有問題啊！你知唔知而家嗰啲青少年咧冇呢度㗎？嗱，話明青春片，你記住，嗰啲女仔咧一定要青春逼人，樣靚身材好，咁就得。你聽我講埋先好。唉，唔使講啦。嗱，呢個戲你記住我講，最重要咩咧？sexy。嗱，好似嗰個益界咁咧，嗰個男女主角嗰啲床上去咁實牙實齒係嘛？咁你個票房一定收到阿媽都唔認得啦嘛，係嘛？學生，即係咁，你識做生意咧，唔代表你識拍戲。嗱，總之我保證拍完呢部戲出嚟咧，有錢俾你賺，有獎俾你攞 ，OK？你保乜嘢證？你憑邊嘢保證啫？我哋投資者嚟噶嘛，咁大嚿錢落去，就梗係快啲有回報啦。明解冇？嗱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你係想攞個獎啫。咁你攞個獎都係堆填區嘅啫。咁我哋冇理由咁大嚿錢去陪葬啊嘛。喂你，嗱我諗咧，大家都係為部戲好嘅啫。
其實阿樂生咧都代表咗部分觀眾嘅意見嘅。我諗阿司徒咧會翻去咧考慮一下點樣改個劇本嘅。唔使佢考慮，係我考慮。啊，如果我唔應承嘅咧，呢個戲你都唔使開，明解冇？我話俾你聽，呢個戲呢個劇本我一個字都唔會改啊！明解冇？死！你個樣咁攰，殘晒咁嘅。唉，鬼咩？頭先咪咪個老公啊賣橋俾金生，都就嚟講完咁滯㗎啦，無端要殺個咩特別顧問出嚟，一腳俾佢踢散晒。唉，有排煩。你話嗰個羅賓啊？唔係佢仲有邊個啫？似是自己係一時嘅黃馬褂啊，就喺度揸住雞毛當令箭。我聽啲同事講咧，話嗰衰人殷向榮出事之前咧，佢係買咗夢工程80% 嘅股份，咁之後殷向榮就死咗，佢大佬殷向光又坐埋監咧，咁呢個羅賓咧就走嚟牙文牙武。雖然佢實權就冇乜，不過金生咧都要俾翻幾分薄面佢嘅。唉，而家唯有咧就係當自己時運高，咩小運都見唔到，咩小運都見唔到啦。啊係啊，茶姨啊，追做嘅 MV 拍成點啊？總算有驚無險啦，冇甩到期咁咯。你知唔知啊？尋日咧我嚟揾過你㗎，但係又唔見你喎。咁 JoJo 咧就話你同個朋友行開咗，係咧咩朋友嚟㗎？我識唔識㗎？普通朋友嚟嘅咋。哎呀，爭啲唔記 email 啲相俾勁哥個監製添，唔講住，我做埋啲嘢先嚇。文輝，你唔好再飲啦，你飲咗好多啦。你唔好煩啦。我知你好重視呢部戲啊，但係如果你稍為改下劇本，就可以敷衍到落分嘅，你咪將就下咯。呢部戲我先係導演啊，我唔想佢教我點拍啊！文輝啊，呢個時勢唔係咁容易揾到老細肯出錢㗎。夠啦，你收聲得唔得啊？你知唔知你好煩啊？哎呀！哇！你位白內障咁大份，你都做，又係你！乜你眼睜得咁大啊？睇下眼科啦。斌哥，你冇事嘛？Sorry 啊，樂生，我先生飲大咗啫，我哋走㗎啦。文輝啊！大導演即係大導演啊，果然有性格啊！咁啊難怪咯，如果唔係啊，邊度拍到創下香港票房紀錄嘅電影啊？不過係創下最低票房紀錄嘅電影咧。收嗲啦！你估你真係咩特別顧問？你只係因事裏邊嘅一隻狗咋？文輝啊，你飲大咗啦！行開啊！唔好嘈住我！哇！你係咪男人嚟㗎？連女人你都打嘅，真係。係我就錫住個老婆咯。咁第日冇戲開咯，都有軟飯食啊，係咪先？你有錢你，我咁大仔未俾人打過，你都未死過，你唔使自開氣啊！我使多錢都好，我要全世界知道，邊個得罪我羅賓都冇好日子過。佩佩啊，橫掂你都陪我嚟咗咯，不如你做個身體檢查啊？唔使啦，我咁健康。呢度嘅醫生啊，好細心㗎，正義啊都係揾佢做婚前檢查㗎。不過冇幾耐就同阿子晴分咗手咯。醫生，我先生先至上個月喺呢度做完 body check，個報告出嚟仲話佢好健康㗎。點解佢無端端暈低咗，入咗醫院又話佢有末期肝癌至得㗎？張太，如果查出我哋醫務所咧出錯，我哋一定會負全責嘅。由依家起咧，會由我親自跟進蔣生嘅病。真係可憐啊！醫好病人咧先係最緊要。不過好彩，我正義咧不嬲都健健康康嘅。哇！沙姨啊，你啲藥咧真係一劑比一劑難飲啊！苦口良藥啊，你知唔知啊？難飲先證明啲藥有效啊！你飲完呢劑咧，就完成咗一個療程。咁你飲多幾個療程咧，擔保你藥到病除。唔係啊嘛，仲飲多幾個療程？放心啦，呢個神醫劉福山好出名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啲人話佢啊可以起死回生㗎。啲人話佢，邊個話佢啊？係死咗嗰個啊，定係回生嗰個啊？仲識講爛嘅，即係話啲藥有效啦。哎呀！腥腥地，做咩啊？啲藥唔係咁坑係嘛？你流緊鼻血啊！蘭姨啊，啲嘢咧我擺喺度啦，我唔入去啦，我約咗人啊，我走啦。唔準走啊！你成朝啊神不守舍咁，一定有啲唔妥。話俾蘭姨知，係唔係正義蝦你？冇啊，唔係啊，唔係啊。仲話冇？
唔使驚喎，有咩事咧跟我入去，同正義3口6面講清楚。唔好啦，蘭姨，跟我入去。你哋做乜嘢啊？姑媽，佩佩，正義啊！你哋做乜嘢啊？嚇！你咁樣點對得住佩佩喎？阿蘭姨嗱，咁你要聽我解釋啦，你真係要聽我解釋嚇。嗱咁嘅。唔使解釋啦，我覺得呢件事一定要講出嚟。你真係講出嚟，你諗清楚至好喎。我覺得呢件事咧，點都要講清楚㗎啦。我覺得姑媽同阿佩佩咧，應該有權知呢件事。冇錯，我同阿 Sa 姨的確係拍拖。咩話？我同你拍緊拖？舅父仲需要見家翁，你哋認咗佢拍啦。嚇？使啊？係真㗎？你問啊正義啦，我真係唔知點講啦。咁你哋啊幾時開始㗎？哦，幾時開始啊？咪同阿知情分手之後咯。咁啊，Sa姨關心我啦，咁關心多咗，關啦。咁我哋兩個咪拍拖咯。Sa姨嗬？唔係，即係有啲事都要發生嘅上嚟咧，真係擋都擋唔住。冇錯，擋都擋唔住。我自己都估唔到。真係冤孽啊！我冇眼睇啦。使啊！司徒導演部新戲嘅 casting budget 咧放咗喺度㗎啦，你睇下有冇嘢要改。好啊，唔該。佩佩啊，尋日件事咧真係發生得都幾突然下㗎嗬。其實件事咧有啲複雜嘅，一時間咧我真係唔知點同你解釋好。放心啦，茶姨大個女㗎啦，有啲咩咧都拎得起放得低㗎。同埋咧呢件事絕對唔會影響我同你嘅關係嘅。仲有你話過㗎嘛，有啲咩我哋兩姊妹拍住上插掂佢，係咪？佩佩你咁諗嘅真係最好啦，我幾驚咧你嬲咗我，大家連同事都冇得做啊！仲有啊，正義哥咧係好男人嚟㗎，你同得佢一齊，我都會戥你開心㗎。你無謂嘥嘅事，錯時間我決定嘅嘢點會改變？你嘥嚟真，嘥佢！落生，我求下你俾多次機會我先生啊，最多向佢道歉啊！哎呀，我求下你，你唔好求我啦！我洛賓要趕絕一個人，我趕到佢好絕㗎，明解冇？佢只不過一時衝動咋，你俾多次機會佢啊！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翻去同你老公講，如果佢唔公開同我道歉咧，我唔止要佢喺呢行消失喎，我直頭係要佢人間蒸發。哼！落生啊！嗰個咁嘅洛賓啊，平時聲大兼口臭，俾我執多幾錘添啦。不過今次最唔抵咧，都係嗰個司徒導演無啦啦得罪洛賓呢個小人。我哋老細啊，為咗揞住洛賓把口啊，連導演都換埋添啊！總之咧，就寧得罪君子，就莫得罪小人。嗰個奸國舅啊，咁鬼衰格啊！佩佩你以後真係要小心啲啊！打人就唔啱，咪當買個教訓咯。咩話？你叫我揾初初？乜你唔驚佢老公為咗呢件事又走去借酒消愁，飲醉酒之後又走去打你初初咩？初初而家有咗 BB， 萬一佢老公真係發起爛渣上嚟，我真係驚會出事㗎。咁你哋係好朋友嚟㗎嘛，咪去關心下人咯。咁你唔呷醋咩？我叫你關心人啊，冇叫你關關下心啊亂咁嚟㗎嘛。你冇見過沙煲咁大個拳頭咩？我老婆又溫柔又體貼，冇你家庭呢樣嘢唔會發生喺我身上嘅。仲有你呢個咩沙煲啊豆腐潤咁大，我都未驚過。豆腐潤沙煲嚟啦！哇，係啊，甩咗膠啦！冇啊！情況真係唔差。洛賓呢個衰人，搞得文輝拍唔捨不特止，仲四周圍唱佢係票房毒藥。而家文輝咩心情都冇晒，日日淨係識得喺屋企喺度飲酒。你有冇同佢好好傾過？佢一講咩都聽唔入耳嘅。我知道嚟緊日子我會好艱難，我已經有心理準備㗎啦，你唔使替我擔心。我唔止擔心你，我仲擔心你肚裏邊個 BB。我真係唔想你先生變翻以前咁樣。我點先可以幫到你啊？只要我做得到嘅話，你即管開聲，我一定好樂意咁做。本來我諗過揾你幫手嘅，
我驚你太太誤會。好彩佢係個明白事理嘅人。今次都係佢叫我約你出嚟嘅。你有咩嘢唔使客氣㗎，即管開聲。咁可唔可以抽少少時間幫我勸下文輝啊？冇問題啊，即管約佢出嚟，不過越快越好喎。咁不如聽日啦，聽日晏晝你嚟我屋企食餐便飯，到時慢慢開解文輝。我諗文輝會肯聽你講㗎。好啊，就聽日啦。嚟咗啦！喂，初初，哇！你今日着到紅當當咁嘅，好搶眼喎！咁今日有貴賓嚟啊嘛，坐低再傾啊！哇！你呢度裝修得好骨子啊，環境又夠清靜，好啱司徒呢一挺創作人住啊！文輝當初揀呢度咧，都貪又夠靜啫嘛。你坐一陣，我叫文輝出嚟啊！好啊。司徒，正如俄國嘅戲劇大師阿史坦尼斯拉夫斯基曾經講過，要揣摩真實生活中嘅行為咧，從而喺舞台上投射出真實嘅生活。Yes， 咁人生唔如意嘅事係十常。神經啊！有嘢啊！原來一路以嚟都係同其他一樣，睇我唔起，而家我搞成咁啊！你開心啊？我早同你講噶啦，係你唔聽我講啫嘛，叫你反過嚟怪我。我知，你路想睇我點死啊嘛？好啊，我就同你攬咗一齊死。初初，你冇事啊嘛？初初，子朗，你醒啦？子朗，哇！我頭啊！呢度邊度啊？呢度係醫院嚟㗎，你俾人剝穿咗個頭，流咗好多血。好彩初初救你出火場啫，如果唔係我都唔知點算啊！初初救我出火場。到底發生咩事啊？我哋喺火場嗰度發現咗一具燒焦咗嘅男屍，證實係你嘅丈夫司徒文輝。點會咁嘅可能啊？司徒文輝死咗，點會咁㗎？阿于 Sir， 呢一單咧係涉嫌縱火殺人嘅案件，我哋重案組已經接手咗調查。麻煩兩位可以出去先，唔好阻住我哋同當事人落口供。你又唔可以咁講啦！如果案發嘅時候，于 Sir 在場，佢絕對有權知道究竟發生咩事。得。阿司徒太，麻煩你將案件嘅經過一五一十同我哋講一次。由於文輝執到部新戲，臨時俾公司換咗個導演，搞到佢好唔開心。佢開始咪借酒消愁，我真係好驚佢遲早會出事啊！所以咪約子朗上你屋企，諗住揾個人幫我開解下佢。唉，你呢度裝修得啲骨子啊！文輝當初揀呢度咧，都貪又夠靜啫嘛。你坐一陣，我叫文輝出嚟啊。好啊。文輝啊，你喺度搞乜嘢啊？我想同你攬仔一齊死啊！有翻邊嘅神經啊？有嘢啊！原來一路以嚟都係同其他一樣，睇我唔起，而家我搞成咁啊！你開心啊？我早同你講噶啦，係你唔聽我講啫嘛，叫你反過嚟怪我。我知，你一路想睇我點死啊嘛？好啊！我就同你攬咗一齊死！我聽到佢哋喺房度嘈得好緊要，突然之間冇晒聲，我擔心佢哋有事，咁我就想推門入去睇下。我入到房之後，我見到初初瞓咗喺度，跟住我就俾人喺後邊幫暈咗。唔知我暈咗幾耐，我淨係記得，當我醒翻嘅時候，見到張床單燒着咗。成間房都係煙，之後爬落床，我見到子朗暈咗喺地下，我好驚啊！我咪即刻拖阿子朗出房門，跟住咪報警咯。跟住我先至醒起，唔係話喺房入邊啊，但係當時太大風，我翻唔到入去啊，我救唔到文輝。果然同我推斷一模一樣。呢一單根本係企圖謀殺同埋自殺案。
使唔使咁快下結論啊？我哋仲喺案發現場發現一堆飲過嘅啤酒罐同埋一個安眠藥嘅空樽，好明顯死者司徒文輝係因為事業受挫，一時睇唔開，所以就攬住個老婆一齊死。後嚟我哋仲喺廳嗰度揾到封遺書，經過初步嘅筆跡驗證，證實係死者司徒文輝寫嘅。喺廳度揾到封遺書。從封遺書嘅內容嚟睇，死者司徒文輝的確係萬念俱灰，想同佢老婆一齊死。不過咁啱得咁巧，于 Sir 咧就喺佢屋企，所以司徒文輝咧就一不做二不休，諗住攬埋你一鑊熟。咁啱個炭佬就燒咗張床單，引致大火。好彩啦，司徒太就啱啱醒翻。如果唔係咧，我諗案發嘅現場會係有3條燒焦咗嘅屍體。再嚟啊嚇！抹嘴先。喂，有啲咩地方好得過自己屋企間房？有啲咩人好得過自己嘅老婆？呢啲咪叫做彈啊！你賣口乖啦你！你都唔知啊！我收到你出事嗰電話嗰時啊，我心啊嚇到跌咗出嚟啊！好彩你而家冇事咋，如果你有事啊，我同 BB 都唔知點算。我開頭諗住初初同佢老公可以重新開始，點知竟然會搞成咁。唉，世事嘅嘢整定嘅。初初雖然冇咗老公，不過仲有 BB 啊嘛。一個女人有咗 BB 之後咧，可以變得好堅強㗎。你唔使太過為佢擔心㗎。我擔心佢出咗院之後唔知住邊度啫。你知啦，佢而家屋企又俾火燒咗，佢喺香港地又冇咩親人嘅。喂，你都搬咗嚟呢度住啦，咁你屋企咪得翻撒姨？初初出咗院可以去嗰度住㗎，之後再幫佢揾地方啫嘛。係喎，撒姨同初初係同事嚟㗎嘛，至少出入有撒姨睇住啊。啊，我老婆幾時變得咁聰明體貼㗎？講真啦，今次初初呢件事，我學識咗一樣嘢，就係幸福唔係必然嘅。仲有啊，要珍惜眼前人啊嘛！呢一啲咪叫做冧咯。晶晶啊，快啲出嚟啦！啲粥凍晒啦，你搞咩搞咁耐啊？哎呀，嚟！咁就係揾呢嚿嘢揾咁耐，咩嚟㗎？哦，呢個咪初初老公個筆袋咯。佩佩話佢上次開會嗰時漏低咗，咁而家人都唔喺度咯，咪託我哋交翻俾初初咯。快啲啊！喂，有樣嘢咧幾得意嘅喎。咩啊？咧，呢個奇唔奇怪？而家仲有人用呢啲咁嘅墨水筆嘅。唔係，古董嚟喎呢支，睇過。喂！咩事啊你？我有閃靈啊！我有閃靈咁咪即係證明司徒文輝係死，唔係自殺咯。不必理怪說古怪的暗號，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太老，心思精細總有分數，多苦惱冤案總可得到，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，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路，機警的我總有一套，問誰賣力實力我認最好，後是我分析圈中哪個可以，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。來望我知，穿梭空間太過樂意，讓你知，我話是追根究底，一心偵緝到底，絕對機警偵探出位，憑我事實上唯有絕藝，追根究底。